好，咁我哋今日就要嚟玩呢個安靜或死亡。喂，咁我就首先睇下加布輝嘅查看情況先。亞歷山大都喺度，希爾頓皇帝都喺度，同你講，全部都係培根頭嘅角色。好啦，算啦，睇完啦。壽慶嘅廁所大，不過我有嘅。嗱，咁就睇下有咩物品手。3個頭嘅刀，我唔知咩料。睇下，再睇下先。入邊有啲咩啊？黑洞神話，反正我有雞刀咧，我唔使要。我會俾大家睇下。幾個雞刀。之後咧又睇下，仲有44秒玩嘢啊！喂，之後咧我就見唔見到咧？頭先見唔見到我個書包入邊咧有個人手喺度，好似嗌緊救命一樣。睇下呢個排行榜先，但係不過我覺得有啲太唔知點咯。部手機做咩啊？好啊，希頓皇帝、加布輝仲有亞歷山大都出咗嚟啦，進行下一場遊戲啦。監獄就係監獄，好嚟啊！睇下邊個做殺手啦，生存者。Oh no！ 睇下邊個做殺手先。我之前可以揾到呢個躲藏點，但係不過一啲唔好理，因為我個頭嗰個馬最衰係。加布輝喺下邊，加布輝唔係啊，佢後邊經過啦。咦？但係不過呢個 Sophia 我好識喎，呢個好似係網絡唔太好嘅人咯。我頭先玩過，即係前1個鐘玩嘅，佢網絡唔係太好。如果3個人揀嘅話，我救咗加布輝先啦，我朋友 Isabella 留3唔識7嘅，我走咗先啦。咁就，喂，搶我個腦袋嗰個幣，腦幣，我同阿咩做咗，toilet 先啦。加布輝打電話俾阿朱生，好，再睇下，網絡唔太好嘅，睇冇佢喐咗幾下先係再行啦。定係我呢度網絡唔太好咧？我又唔知啊。咁咧再睇下遊戲情況。嗰個 Isabella 喺度做緊嗰個塔啦咧路塔啦啦。好，咁我就做個 toilet 喺度先。等我做個 toilet 先。喂，仲要等多1秒。我走咗先，我唔打擾呢個 Matthew 哥啦。喂，加布，喂，唔係，希爾頓皇帝走咗喺度先。喂，喺垃圾桶度。喂，加布輝，咦？上面冇人遞，我上面喺樓上度啊！呢條友又做爬呢度爬啦。蘇馬先生同阿廁所山喺度做跳舞啊！好，繼續下一場啦，又到下一場嘅遊戲啦。我究竟講咗嘢幾多分鐘？加布輝、希爾頓皇帝喺齊晒。好啦，生存者 ，yes， 醫院地圖我最中意玩噶，嗰個房屋地圖我都中意玩。喂，唔等一陣先，加布輝做殺手喎。我就 skip 邊啲菜日先啦咁。走啦，加布輝嚟啦，加布輝嚟啦，仲有血液回合啊呢個，所以加布輝變得好強㗎。喂，亞歷山大快叫啊！哇，係啊 ，Sophia 喺下邊喎。先啦。加布輝跳緊上嚟，加布輝跳緊上嚟，見唔見到紅色圈？亞歷山大仲唔走？
喂，仲唔走？但係不過我都唔走住，我要查控情況。我打兩次跳嚟跳去應該。咪喺度喂啊！CBDBD đọp đọp 你 yeah 不如 yeah 做下你 CBDBD 咁 đọp 算啦 đọp yeah 喂，加寶輝喺下邊啦！喂，跳緊上嚟，跳緊上嚟，我救咗亞歷山大先。哇！喂，救唔到，加寶輝即刻嚟啊！你走啊，走啊！你等皇帝走。走去呢度，skipping toilet again 先。我睇下先，咩表又做嗰個禮物箱嘅點解？上去先哇！加寶輝喺度，加寶輝，佢轉嚟轉去嘅點解個人？加寶輝係咪發咩神經啊？黐線㗎！發咩神經啊佢？喂，走！喂，真係走！哎呀，加寶輝殺咗咩表？走咩表啊！冇嚟救我啊！咩表啊你啊！喂，佢喺度兜，佢同個加寶輝喺度兜圈，好好睇喎！喂，加寶輝兜圈，同阿加寶輝兜圈，一直 cam 咗我呢啲守住我嘅。喂 ，yes， 始終都係贏咗啊！個表冇 X 我咧，真係贏咗啊！所以我贏咗之後下一個地圖竟然又係醫院啊！即係玩下都有啲厭添。好，下一個嚟啦，正在錄製。生存者啊！哇！又係呢個溺死爆嘅 Sophia 啫，黐線嘅。凡係佢咧，我哋一定唔計呢場，同你講玩唔到，根本就又唔刺激，唔拎嗰啲人先係得噶嘛。要撈喎，要回合結束咗，要拎出 game 喎。唉，爆拎啊 ！Sophia， 我覺得 Sophia 佢成日甩機喎。我唔知佢講乜鬼 ，What was missing？ I don't know, man。我唔知你講乜鬼。生存者邊個做？Kenna 做啊 ，Kenna 有啲核突啊！交保費係咪做邊員？又做購物商好啦，我由得你啊！希爾頓皇帝做咗閂門，閂兩邊個門。佢嚟呢度都唔係嚟我，佢唔係嚟我呢度，嚟嗰邊。我等一陣先，嚟翻呢度。3分鐘，閂門，唔係3分鐘。交保費，我運咗交保費喺出邊啦。喂，交保費想跳入嚟，我救唔到。0秒，開門，即開。嗰邊咩料啊 ？Skip toilet， 佢唔過嚟點解？佢唔過嚟喎，係咪又有網絡問題啊，大佬？喂，玩嘢啊！喂，做乜閂門啊？喂，做乜鬼嘢閂門啊你？喂，救命！喂，走啊！喂，快走啊！CBDBD đọp đọp yeah yeah CBDBD đọp đọp yeah。不過，喂，希頓皇帝救唔翻，唔好再呢個啦！喂，走啊！冇啊，電量不足，大仔，閂門先。哎呀，我做乜閂門啦？等一陣先，你喺個樓頭度，佢嚟啦，跳上去。經過CBDBD đọp đọp yeah yeah CBDBD đọp đọp yeah。廁所人嘅，喂，走啊！佢喺嗰邊嘅喂，我有救咗交保費先，交保費999，你做咩閂門啊？交保費啊！交保費你累到死啊嘛！有病！交保費，喂，
哇！好彩遊戲結束咗。